好啦，首先咧，我哋就揀一個碗先。會唔會太大咧？呢個碗？大変熱いのでお気をつけください。ゆっくりどうぞ。頭先我揀咗個碗啦，咁跟住咧，因為我揀嗰個係綠茶，即係乜茶，咁裏邊就係放咗啲綠茶啦。咁好細心嘅，就將圖表啦，首先就倒熱水落去啦，跟住就再教你去刷茶啦。呢度咧其實呢個環境咧就好寧靜嘅，咁咧可以約下朋友嚟呢度傾下偈啦，坐下啦。咁佢呢度咧就有係分30分鐘、1個鐘同埋90分鐘嘅時間，咁你可以揀你需要嘅時間，咁買咗嗰個時間啦，同埋揀咗你想飲嘅茶咧，咁就可以慢慢喺度享受下呢個寧靜大阪嘅下午啦。お疲れ。